MS 62分啦，純銀嚟㗎嚇。咁啊，佢嘅年份係1887年嘅，因為原來咧喺呢一個嘅英女王維多利亞女王咧係喺呢一個1937年咧係coronation 嘅登基嘅嚇。咁如果1887年咧係講緊咧係50年之後啊，咁啊所以50年咧我哋出呢個特別版咧係紀念咧維多利亞女王嘅登基50週年㗎。咁我哋叫高帽版，呢個叫 Jubilee Hat 啊。咁啊呢個咧你見到咧上中下3點都 perfectly 啊，大佬點解啊？嗱，睇翻佢嘅皇冠嘅珠粒啦，咁啊左右亦都係對稱啦，咁啊中間嘅珠花啦，然之後睇佢嘅係底紋啦。嗱，大佬你睇睇佢啊，呢一個嘅頭巾啊，我哋叫做佢個係狀態咧，亦都咧係印住到好似有 lace 嘅花邊捆住啦。嗱，頭髮絲呢啲係一絲絲啦，再睇埋佢個頭紗係有呢個層次感啊，亦都有呢一啲嘅立體感啦，唔係話平面咧就一定死板㗎嚇。咁啊，你都可以想而知佢當其時嘅鑄幣技術咧係有幾咁高超啦。講緊英國啦，當然係。好啦，我哋再睇埋佢嘅眼神、鼻尖、嘴仔、豐滿嘅面頰，加埋呢一個耳珠嘅係耳環，跟住然之後頸部啦，咁啊有呢一個頸鏈加埋吊墜啦，咁啊蝴蝶結啦，佢嘅係吊章啦、吊牌啦，都相當之係咩咧？聰明伶俐嘅大佬，你睇下呢隻嘢，我都冇落燈，已經係呢個原裝嘅係車輪光啊嗱！照一照燈俾大家睇下，咁你可想而知呢隻嘢幾咁 sharp 醒咧，大佬唔係話唔靚啊！好啦，未算嘅，再調翻去背脊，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就係我哋熟悉嘅人物啊，武士屠龍啊，又係劍馬屠龍啊，又係聖喬治伏龍啊！我哋叫做聖 George Slay the Dragon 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赤裸上身啦，頭戴呢一個頭冠啦，手持寶劍，騎住戰馬，準備咧係點啊？埋單啊，同呢條飛龍。咁呢條飛龍咧唔同，有別於東方嘅飛龍啊，西方嘅飛龍咧，佢嘅特徵係咩咧？成日喺人哋嘅心目中咧，佢除咗一對翼又好似蝙蝠咁之外咧，仲有咧佢係口咧會噴火啦，同埋咧有呢個魔法㗎嚇，魔法巨龍啊，我哋叫做。咁你睇下聖喬治幾咁威武，準備埋佢單之餘，呢隻幣都好 perfect 㗎，大佬你睇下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我哋照埋白燈，嗱，中意 sharp 閃嘅朋友真係唔好錯過，好少有。你睇下隻馬嗰啲肌肉啊，肌肉粉漿嘅紋路。